好，我哋拎翻你嘅 notes 出嚟啦，呢一份。好。咁首先咧，我哋嘅地球咧係會自轉嘅，我哋起身啦。如果有個人咧企喺呢個北極、南極呢個位嘅時候咧，其實如果你喺太空度望呢個人咧，佢係會不停咁樣自轉圈嘅。啊，對啦。好，咁而喺呢個位嘅時候咧，佢不停咁自轉圈，原位轉咧，咁就對佢嚟講咧係冇任何圓周運動影響嘅。咁所以咧，佢企喺南極、北極，佢同圓心嘅距離，即係地心嘅距離咧，就會係 fix 咗呢個啦。咁喺北極、南極嘅位置，好誒，拎起支筆抄低佢啦，之前。我冇傾偈住，阿希。好，喺呢個位咧，佢所受嘅嗰個咧就係 G0，就用 mg 啦，就係9.81。咁但係而家咧，我哋試下諗另一個 case 就係呢一個。好，地球嘅半徑唔變嘅，所以佢喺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佢嗰個重量咧都係 mg0。不過而家咧呢個人係會點樣轉咧？佢會繞個地球背面，即係繞個背面，再行翻上嚟咁樣，一個好靚、好完整嘅圓周運動嚟嘅。好，咁圓周運動有啲乜嘢影響咧？原來有呢樣嘢。我都係用翻大街啦。MR 屎忽兩次，呢個之前圓周運動呢個。如果呢個人企喺赤度咁樣轉咧，咁佢咧就會受呢個引力所影響，又會受呢個圓周運動所影響。咁所以其實企喺赤度嘅時候咧，佢感受到嘅嗰一個嘅重力加速度咧係會低咗啲嘅，低過少少。呢度嘅重力加速度，南極、北極係最大，赤度就會係最細嘅。OK。但係佢嗰個分別咧係細到你唔係好感受到㗎啦，你要攞啲好精密嘅儀器先讀。好，咁所以如果理論部分就會咁樣寫嘅，呢個係總向下嘅力，就會係等於呢個引力再減翻佢嘅呢個。R 就係嗰個反向作用力，咁所以咧反向反作用力咧就會係呢個引力再減翻呢個圓周運動嘅呢個向心力，咁所以你感受到嘅重量就會輕咗少少啦，輕咗嚟呢一個位。好，因為 RmG 咁所以咧 G 喺赤度嗰度。咁如果你企喺北極嗰度，你嘅圓周運動係0嘅，因為你係沿咗一條圓心自轉嘅。咁你呢一個 G 嘅例如北極咁樣啦，赤度啊，就會只係直接等於9.81嘅啫，就係咁樣啦。所以喺赤度你嗰個輕度啲得。好。咁講到呢個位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咧，我哋上一課嘅圓周運動咧，同我哋呢一課咧係好有密切關係嘅。好，有冇啲大力啲嘅同學仔做嘢好叻㗎？個 hip 啦，個 hip 出嚟，拎起呢個粉擦四下揾個人執啦。好，你去阿崇明個位，依家咧我想你係阿吳嘉純要小心啲，你要向前掉嘅，我哋會試下分唔同嘅力度去掉，但我畫咗個情景出嚟先，呢個係個地球啦，呢個係括號添啦。應間掉嘅時候咧，我想你係
平水平咁樣掉出嚟，就唔好向上掉。OK， 咁揾人執。可以執，話陳偉嘅，周浩嚟啱幫執啦。第一個咧，我想你輕嚟，超輕力咁樣水平嘅，輕啊，超細力。水平啦，翻嚟。我要再輕力少少，我想你啱好過咗加順就算啦。OK， 好，咁咧，如果我哋去翻呢幅圖去睇咧，啱再執啦。唔需要你揾個人幫你喎。啱頭先掉咧，輕力掉就水平咁樣掉㗎。呢個就係啱嗰個拋物線軌跡。好，跟住再大力攞少少。我哋嗱一大少少，明顯係遠咗嘅。如果個水平拋出，咁就會去到呢度。好，咁如果咧再大啲，喺呢度。喂，但係要水平。好，嗱，再大少少係咁樣。咁最尾，我想你係用出盡力咁樣掉喺黑板度。OK 啦，我哋當咧而家個圈，我唔緊要，我擺翻上。有一個圈勁大力啦，大到點樣咧？我哋嘅嗰個粉刷向出面飛，因為咧有引力嘅影響。因為有呢個引力嘅影響，佢就會咧慢慢地向下跌。但係地球係圓㗎嘛，係咪？佢向下跌咧，啱啱好個弧度咧就同個地球一樣。假設冇咗個黑板，冇咗個空氣阻力，我哋試下將呢幅圖縮細少少，一個圈，佢勁大踢，咁我哋個粉刷咁樣向下跌，一路跌，就會打到自己嘅。嗱，如果個號圈夠大力咧，佢可以將個粉刷一路掉出去，圍住個地球轉一圈，跟住打翻自己嘅，係可以。OK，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圓周運動啦、拋物運動同我哋引力嘅最終一個轉合啦。好，其實得唔得咧？其實係好簡單就做到㗎啦。只要你速度夠快，同埋冇咗空氣阻力，你就可以咁樣做呢個效果。而我哋現實中咧係有呢啲事發生嘅。嗰樣嘢咧，又可以講啦。我哋呢個中國非常之偉大嘅航天技術，阿黎嘉瑩咧就係做緊呢樣嘢啦。佢就係將自己掉去前面，跟住咧掉得夠快，亦都冇空氣阻力情況下，佢就不停咁樣圍住個地球喺度轉圈。呢個就係咧我哋叫做引力作用下嘅圓周運動。好，首先第一樣嘢，引力 F， 啱啱條式嚟嘅，好，幫我寫低佢，背咗佢，所以我寫咗俾你。G_m_1_m_2/r。然之後下一個向心力係乜嘢 ？mR 是分二次仲有冇？嗱，係 mv 二次 over。當我哋咧講緊有個物件，呢個物件啦，圓周運動咁樣喐緊嘅時候，佢有個向心力拉住佢。咁如果我哋將圓周運動同埋我哋嘅引力結合埋一齊，你會發現咧，有啲乜嘢拉住阿黎嘉瑩嗰個衛星啊？原來就係地球嘅引力拉住佢。咁然之後佢就跟住我哋圓周運動咁樣轉啦。OK， 好，所以咧我哋將引力同埋向心力結合埋一齊咧，就會變成下面咁樣啦。第一個可以係 mv 二次 over r 或者 mr omega 二次咁樣。咁而嗰個細階 m 就係我哋個衛星或者係嗰個人嘅嗰個質量。即係引力等於向心力。係啊，引力就係個向心力。咁樣同圓周運動就唔係。係啊。
咁咧堂課7我哋做一次，你唔明唔緊要，因為容易認低未知數咁樣搞嘅啫。衛星以行出去 V， 沿住呢個地球嘅軌道運行。軌道半徑同埋軌道嘅周期為 R 和 T， 地球衛星嘅質量係大 M 同細 m。跟住你試用 R 和 M 去表示 V。你要真正明白嘅紅色呢條色啫。好，紅色呢個，使唔使背？如果你真係完全理解唔到嘅，請你背咗呢個係。理解到嘅同學咧，其實你根本諗都唔使諗㗎啦，你望到 formula 自動寫到落嚟。好，然之後主項轉換 V 等於啲乜嘢？俾1分鐘你試一試。用呢條式將主項轉換 V 變成主項。啱啊，係搞掂啦。GM over 你可唔可以上好多時？頭先有冇唔識計？好驚人。好，第一個，我哋咧呢個衛星即係世界 M 咧係可以互相約揀嘅。OK， 約揀。跟住呢邊 R 呢個1次方約咗2次方，咁撇翻呢個。好，咁所以咧。你臨尾 V 2次就等於 GM over R， 咁所以咧就開方跟 GM over R 咁樣啦。呢條式唔好背，唔好理佢，我哋用呢個可以啦。好，跟住 T 係乜嘢咧 ？T 係一個周期，即係要幾耐去轉一個圈。咁我哋就係距離除翻速率。好，所以咧圓周嘅距離。2πr 啦，除翻佢速度，咁然之後咧2πr 除翻 v 唔知係咩喎，收翻上面呢個。咁樣啦。好，喺呢個堂課7藍色筆記你可以唔使理佢，全部你都可以 derive 出嚟。你真係要記嘅係紅色嘅 part。但係點解無啦啦要 prove 呢樣嘢出嚟咧？其實咧，我哋係要證明呢樣嘢嘅啫。我哋要令到一個物體能夠圍住一個星球圓周運動咁樣行，係取決於嗰個星球。喺呢個例子就係地球啦。取決於呢個星球嘅質量，即係大街 M， 與物體質量無關，即係你肥到好似我咁樣，同瘦到好似營養不良咁樣咧，都冇所謂，冇分別嘅，因為佢取決係呢個地球。好，如果我哋個星球越大，或者我哋講緊嘅就係嗰個距離越遠啊。好，例如咁樣，呢個係個地球啦，有2條軌道，第一條軌道喺呢度，哎呀，歪咗啲添，我哋叫做低空嘅軌道。下一條軌道，紫色呢個，非常之高空嘅軌道。上面呢個咧，你可以轉得慢啲，都唔使驚跌落地球度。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好近地球表面嘅軌道咧，唔好意思啦，你就要快啲啦，咁你先唔會跌落去。即係你要慢咗少少咧，佢都會跌翻落地球度。不過有問題嘅，如果我喺一啲好高空嘅軌道轉好快咧，有啲咩問題咧？就有機會轉下，你加速，佢就會偏離咗個軌道，然之後就離開地球飛咗出嚟。好，跟住啦，下一個軌道的中心必定係地球嘅中心。所以咧，你見到下面幅圖咧，沿住赤道咁樣轉係 OK， 但係可唔可以喺上面高咗少少咁樣轉咧？係唔
得嘅。好，如果你話喂有個衛星喺呢個位喎，咁點轉啊？圓心喺呢度，佢就要咁樣打斜落嚟，咁樣轉圈啦。OK， 就唔可以呢度咁樣轉啦。好，呢個啱啱講咗，寫低佢先。好，然之後你望一望下面。好，今次假設火星以行速率沿住圓周軌道圍繞太陽喺度轉。哦，呢個係太陽，跟住藍色呢個係火星，呢個應該畫翻低。好，軌道嘅半徑係2.28乘10嘅11次方米，即係咁樣呢度半徑2.28乘以10嘅11次方米。軌道周期是780日，試估算太陽嘅質量。好，咁咧俾個 tips 大家。首先咧，我哋要揾咗個角速率 omega 先嘅。我已經記得到。係啦，完全唔記得咗點算咧？一個圈係幾多派？2派。再除翻佢需要行幾耐，就係角速率。好，咁然之後我哋就試下按下面提示完成呢一題。T 係週期，即係780日。不過應該唔可以用日呢個單位嘅。
一兩版就完。就走得㗎。咩啊？係咗放學。真係㗎？唔係，咁俾你翻去自修咯。咁但係我哋兩邊翻嚟，多啲時間食飯㗎。個數值咧，起碼你10嘅幾次方唔會差太遠嘅。好，我哋火星嘅角速率係2π，除翻780日，但係要變秒，所以780日，1日24個鐘，每鐘頭60分鐘，每分鐘60秒，咁樣整出嚟嘅，等於9.32乘以10嘅負8次方，單位係 radian per seconds， 係咪？好。咁點解火星識得圍住太陽轉啊？因為咧，佢兩個中間有個力拉住佢，呢個就係太陽嘅引力。咁所以咧，太陽嘅引力咧，我哋就可以 Gmm/R²，然之後再等於我哋嘅向心力就 OK 啦。好，我唔用呢個，我寫出嚟。G 計數機有啦，你撳個 constant 出嚟。大階 M 就係太陽嘅質量。好，然之後我哋呢個係火星嘅質量啦。好，2.28乘以10嘅11次方。好，半徑。2.28乘以10嘅11次方，然之後再抄翻上面 omega 2次。好，咁你會發現咧，原來火星嘅細階 M 呢個質量係可以約解嘅。好，跟住你再撳機啦，下面呢個乘喺對面，大階 G 除翻過去。太陽質量咧就會係等於1.54乘以10嘅30次方 kg。咁如果你係 Google 嘅話咧，佢就係1.989乘以10嘅30。咁呢個估算嚟嘅。好，咁而家咧就交俾你做第9題，堂課9。我可以寫字咯。
好，我哋望一望唐國狗啦。
佢就問你月球同地球個表面距離爭幾遠 ？OK， 好。咁其實個做法同上一題係一樣嘅啫。首先咧要揾咗月球嘅角速率，月球轉一圈大概一個月，即係27.3日。安靜，好。咁所以咧先揾個角速度就係 omega 等於2π over t， 所以2π除翻27.3日嘅時間。好，跟住咯喎 ，B 呢個，我哋咧月球同地球之間嘅引力係 G，M1 M2啦。咁我又係改下名俾佢啦，大家 ME 係咩？你估下？係啦，跟住你亦都可以整一個 M1 咁樣啦，自己中意，你寫 MA 冇所謂。即係 RET， 考官嚟睇下一行，跟住啦，圓周運動就係月球嘅 mass M，R 屎忽2次。好，咁所以咧，月球自己就可以約揀自己嘅質啦。R 會乘咗過去 ，R 3次 ，omega 2次，跟住再除翻呢個 G。呢唔係我哋揾 R 3次，咁所以 G，ME over omega 2次。好，考官俾分嘅係下一項。係，唔好意思。呢個位咧好大爭議嘅。我哋嘅 G 咧，請你保障自己寫埋出嚟。好，跟住咧，而家麻煩位就喺呢度啦。地球嘅 E， 出嚟地球嘅 mass 未有，所以而家咧唔好意思啦，我哋又要用另一個方法咯喎，呢個用唔到。好，呢個要望出嚟咯，因為咧我哋冇地球個 mass， 所以咧我轉咗紅色筆咧就係我哋前幾版嗰個屈機大法。我哋用呢個方式咧去揾翻新嘅嗰個嘅叫做 G 係幾多？
為左邊會變咗紅色筆咧，我哋冇咗呢一個，冇呢個揾唔到啊。咁先至用前幾版嗰個。用呢個方法去幫手揾。好。跟住我哋講埋最尾呢部分。好，呢、個字咧你一定要背咗佢，同步衛星。好，同步衛星係咩嚟咧？係當年咧嗰啲太空競賽啊、軍備競賽咧，要成日揾嘅嘢嚟嘅。就係咧，地球自轉一圈要幾耐？自轉24小時，而同步衛星圍住地球轉一圈都係24小時。點解咁重要咧？例如呢度啊。我以呢個應該係求其當印度咁樣啦，赤道上面有印度咁樣。印度佢就可能想射個衛星上去太空，而呢個衛星咧啱啱好就係喺印度嘅上空。而同步衛星有咩特別之處就係咧，佢地球自轉同佢嘅自轉嘅週期一樣，所以全日24小時。個衛星都喺印度嘅頭頂上面，啱唔神氣？係啦，都喺個頭頂上面。咁點解無啦啦要咁重要講到呢個同步衛星要霸嘅咧？因為咧，我哋講到咧，你喺唔同嘅高度係咁樣啦，佢要行嘅速度都唔同，而咁啱係得一個好獨特嘅高度，我當係跌一個好獨特嘅高度。先可以令佢24小時咁嘅週期轉。如果呢個衛星低咗少少，咁就唔好意思啦，因為你低咗，你要轉快啲，咁你就唔可以同地球嘅自轉係同步。咁可能你嘅印度轉到某個位嘅時候，佢個衛星已經離開咗你，就可能要4-5個鐘頭後，佢先會翻去印度嘅上空。又或者咧，如果有啲衛星喺高啲軌道咁樣。咁佢就唔可以飛太快咯，飛太快嘅話就會飛離咗個引力，飛遠咗啦。咁所以佢就會飛慢啲，有機會印度已經轉咗去呢度嘅時候，個衛星先至去到呢一個位置。OK，咁所以咧，同步衛星有一個好重要嘅要求要達到，就係佢喺一個固定嘅高度上面。OK， 有咩好處咧？有冇開過天文台 app？ 我哋成日見嗰啲雲圖咧。一格一格卡下嘅，個原因就係咧，我哋個衛星咧，可能係飛到呢度影一張相，下張相咧就要飛一個圈，翻到嚟影第二張，再飛影第3張。咁所以你能夠有嘅圖咧就已經隔開咗。但係如果你能夠同步衛星，永遠喺你香港嘅上空，咁佢就可以好似錄影咁樣影到你啲雲係點樣喐嘅，就唔會一格一格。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咁多國家想霸呢個衛星霸呢個同步衛星嘅一個原因啦。好，咁咧我哋而家咧要做嘅咧，就係嘗試一下揾下呢個同步衛星有啲乜嘢週期啦，用咩速度喐，同埋有幾高嘅高度。好，首先第一樣嘢，佢嘅週期同地球自轉一樣係24個鐘，所以咧24乘翻3600。佢轉一圈同地球一樣，呢、個86400秒。好，咁而家咧我哋可以揾一揾呢個衛星同埋地球中心嘅距離咯喎。好，呢度之間距離係幾多咧？好，咁咧我哋咧首先就係地球嘅引力啦 ，GMM/R²。呢個引力咧就係令到我哋衛星識得圍住地球轉嘅向心力。好。
跟住喎，我哋目標係揾 R，咁你會發現咧，呢個世界 M 咧佢弱去咗嘅。好，跟住咯喎，我哋個 V 咧，速度點揾咧？速度 V 等於圓周2πr 除翻佢個時間但係唔好意思，因為佢已經好快揾到啦。因為呢一題咧，純粹係證明一下個高度啫，所以直接攞地球嘅 mass。sorry， 飛咗大家呢個語潮。好，咁所以咧，我哋如果講緊同步衛星與地球表面嘅距離，就係4.23乘以10嘅7次方，再減翻地球嘅半徑。咁所以咧，我哋計到嗰個高度咧就係3.59乘以10嘅7次方米。而我哋同步衛星所行嘅速度，係咪搞掂埋右邊個位？係啊。好，所以咧，如果你想射個衛星上去，你一定要符合晒呢度嘅所有條件。高度只能夠係咁高，高咗1米，少咗1米都唔得㗎啦。速度都一定係咁樣。咁所以咧，喺好多年前咧，其實呢一個軌道已經敷晒㗎啦。即係你而家射衛星上去咧，你係唔會入到呢個同步衛星嘅位置嘅。所以佢只能夠用嗰啲科技就係不停咁推進少少或者減慢少少嚟做到呢個效果嘅。好，有冇聽過 Elon Musk 個 Starlink 啊？香港用唔到嘅。其實咧 ，Starlink 咧，佢係地球上面有啲衛星，跟住你電話直接連到個衛星去上網嘅。其實最好嘅做法咧，就係全部 Starlink 都係同步衛星㗎嘛。咁你永遠就上網勁順。咁但係因為個軌道滿咗咧，啲 Starlink 只能夠係一條咧，只能夠係一排好長嘅直線，跟住不停咁樣轉圈嚟增加個覆蓋率嘅啫。好，就咁樣。好，
跟住啦，點解咁重要計數咧？咁咧，我相信咧，大家可能去到你你20零30歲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大部分人都會上太空㗎啦。即係你啲世界個個啊，為咗呢個太空嘅資源，例如霸你個火星啊，霸你啲水星咧，然之後大打出手咧，咁你就要計下你啲同步衛星要飛到幾高。咁但係唔係計地球嗰個啦，可能你就要計下火星啊，或者計下火星頭，咁你就可以移上去啦。咁而家咧就俾一個實質操作大家試下，計呢個唐過10。如果你係想射個衛星去月球上面，要做到同步嘅效果，你可以點樣喐咧？要喺幾高喐咧？咁樣。要圍住地月球轉，佢都係要飛27.3K，同個月球自轉一樣。咁我要飛幾高？
要啊。你問咩係咪四點出？該係235 ms 負一線。A 嘅答案係咩啊？係咪3310000啊？喂，錯喎，其實咧。
大家。好，呢、個係個月球門，然之後，好望出嚟，望出嚟，望出嚟，可能錯咗喺呢個位。我哋個月球嗰個中心，去到個表面，呢度係1.74乘以10嘅6次方米。但係個衛星咧，其實喺再高啲位置飛。OK。好，望出嚟，望出嚟，望出嚟。跟住喎，當我哋咧去計引力。無論係計引力定係計向心力，我哋都有個 R 㗎嘛。個 R 係比較邊個咧？望住我啲紅色筆，係由個衛星去到月球中心呢度成個大 R。所以你喺計數，無論你計 A 定係計 B。你直接一個 R 就得㗎啦，唔使用1.74呢一個。
好，咁我示範下一條式俾你睇咯。好，首先引力，即係等於我哋嘅向心力。引力就係大街 G。好，跟住咧 M1、M2 over R2次。呢個 R 就係中心同個衛星嘅距離啦。再等於向心力 mv 2次 over R。呢個 R 亦都係圓心，即係月球中心同埋衛星呢個紅色 R 嚟嘅。跟住你代數計就得啦。不過煩嘅位喺呢度，個 V 唔知係乜嘢。所以個 V 咧應該係睇佢呢個紅色虛線嘅圓周，即係都係2πr 除翻27.3日乘翻24個鐘60分鐘60秒咁樣代數代入去。OK， 好。咁啊，將時間交翻俾你嗱，計完啱晒，俾我檢齊就得啦。好啊，唔好意思，不過錯咗樣嘢。我呢個答案咧，呢個答案係講緊衛星同埋嗰個月球中心嘅高度啫，咁再改一改佢啦，自己。與月球中心。你要走你啲台。